大家好啊！呢個係一個灣區頻道，每日都會更新灣區生活、退休養老、健康、理財同中老年人息息相關嘅資訊。睇片前請點擊訂閱或者旁邊嘅小鈴鐺啊！如果唔係，下次你可能揾唔到我噶啦。仲有，創作唔容易，俾個讚添啦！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嘉欣啊。Hello， 我係勇。Hello， 我係阿娟啊。大家好，我係 Michael。大家好，我係廖官啊。Hello， 我係 Shelly。咁今日咧，我哋又過嚟月圓咯喎。係啊。今晚過嚟做咩啊？有位老友入住係嘛？係啊。我哋好豪華接待團係嘛？係啊。好開心啊！因為咧，今日阿華哥咧，佢係當時試住嘅時候咧，我係送阿華哥翻去香港㗎。咁今日咧，華哥就正式入嚟入嚟住啦。咁所以再次見到華哥嘅時候咧，應該好開心㗎啦。係。有位新嘅居民入住。係啊係啊。加入我哋呢個大家庭。係啦係啊，又多咗一位啦，係啊。老友記今日啱啱入住係咪啊？應該嘅，因為華哥上次係過嚟試住啊嘛，咁今日咧係同佢嘅姐夫護送佢過嚟嘅，喺美國係專程喺美國翻嚟，為咗安排阿華哥入住嘅。係啊，非常之好。我哋啲老友記又過嚟嘆世界喎。點解唔見到嘉榮嘅？嘉榮，你睇其他嘅片嚇，啱啱俾人劏完，啱啱俾人劏完。唔緊要啦，我哋做代表啦，係啦，即係等佢休息2日啦。我覺得係要康復㗎啦。佢好快康復，等佢休息好啲。係啊，佢今日話起曬話要過嚟，我哋千祈唔好啊嚇。結果就諗住偷偷地走出嚟。係，結果隻手唔允許，叭聲咁啊。咁啊依家就老友記係訂咗月圓我哋對面嘅餐廳係咪？係話要請我哋大家食飯。多謝。所以咧，真係今日真係好開心嘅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過去啦，再傾偈啦，一陣再同老友記傾偈啦。好，陣間再分享。好嘅。好，勇哥，我哋5分鐘左右，就從呢個月圓嗰邊啦，我哋見唔見到有吊機啊？係啦，應該見到係有吊機，就係月圓2期嗰邊嘅。係啦。咁我哋行過嚟，步行5分鐘。行天橋咯，就係5分鐘。咁啊嚟到有 lift 嘅，有 lift。咁啊嚟到月圓斜對面呢個中餐廳最近㗎。我哋步行去嘅我哋嘅餐廳啦，係嘛？係啊。仲食粵菜嘅，粵菜冇錯。今日咁佢過到嚟咧，就阿嘉榮維修緊啦，入廠。咁我哋代表佢招呼一下我哋啲老友記。真係好有心，係山長水遠，冇錯，飛20幾個鐘過嚟。冇錯。就為咗係啦，即係去支持阿嘉榮，我好相信阿嘉榮。冇錯。相信我哋團隊。咁其實真係非常之多謝。咁當然啦，我哋亦都係希望可以將個服務帶到俾更多嘅。我哋更多嘅老友記或者海外嘅老友記能夠了解得到。其實即係話簡單嚟講就係話食個飯，其實即係嗰個裏邊嘅含義，大家係即係話佢又想睇睇我哋嘅團隊，另外又即係好真係大家都好感恩佢有點下上。即係等佢認下嗱，除咗阿嘉榮入廠之後，都仲有後面仲有好有力量嘅。咁我哋啲後備力量咧係嘛，我哋啲後台力量咧都係非常之強嘅，出咗好多鐵鏡㗎啦。咁啊，今次亦都多謝我哋啲阿李生啦，我哋唔開名啊，我哋幾位老友記請我哋一齊出嚟食個飯。係啊，去啦！依家話上咗菜啦，啱啱打電話嚟。係啊。好咁我哋一邊食一邊傾啊。係。Hello， 大家好。好熱鬧啊！介紹一下我哋今日嘅男主角阿華哥。華哥嚇。仲有我哋嘅阿李生，喺美國遠道而嚟，辛苦晒。同埋多謝李生，多謝。應該要感謝大家嘅支持同埋俾咗我。即係一路嚟嘅影片同埋呢個咩，俾我哋好大嘅信心。多謝。翻嚟泰康月圓呢度係正確嘅選擇。有嘉榮成個團隊。係啊。我好放心。係啊。所以我都好放心，所以我哋決定就帶佢翻嚟，交俾你哋啦。係。香港之前華哥唔制喎。係啊。佢好即係初咧就比較都好抗拒咁。咁後尾咧。第一次過嚟唔適應。嗰時未曾翻嚟體驗嘅，係啊，未體驗嘅。
咁咧後尾咧佢家姐咧就響影晒啲影片，即係揾過好多間院舍啊，唔係淨係太空啊，咁啊好多做晒功課，咁啊揾到最好嘅俾佢啦，咁就揾到太康之家月圓，咁就加咗你哋阿嘉榮啊嗰啲咁樣，又揾到嘉榮啦，係啊，咁啊影咗啲影片俾佢睇，咁啊講俾佢聽，同埋另外咧，一定要佢自己親身翻嚟係，咁所以我哋咧就決定就聯繫啊嘉榮就加咗佢，咁就好即係點講咧，即係好感激你哋幫手帶咗佢，帶咗佢翻嚟體驗，咁俾咗個好大嘅信心佢。亦都多謝你哋信任，係真係好遠水路過嚟，真係好係啊，係啊，真係好有勇氣。都好希望華哥能夠慢慢適應，係我哋從住社區跟住到調養身體，係慢慢喺度住落去咁樣樣，係啦。知唔知啊？哦，咁就你就聽佢哋講嚇，我就交我哋俾佢哋。你有任何意見，有任何想法都可以同我哋去講。或者有乜嘢需要？係啦，冇錯。你話我唔方便出去買乜嘢咁，係啦，你或者就同佢哋講。我哋團隊真係好樂意去。你當我哋係朋友就得㗎啦，因為我哋已經當你係朋友㗎啦，知唔知啊？咁啊，好啦，咁啊起飯啦，大家好，起飯啦，起飯！我哋祝阿華哥係身體健康，入住開心，唔使犧牲啦，依茶代酒，捧捧杯嚇。好，起飯，簡單隆重嘅歡迎儀式啊！係唔係調翻轉係李生請我哋喎，唔係我哋請喎。下次就其實咧，我更多想講咧，反而我哋咧會多謝華哥，真係亦多謝李生，因為咁樣令我哋嘅工作咧有更加大嘅動力嘅。係啊，即係信任啊，雙向奔赴啊！係啊，因為希望因為係你哋俾咗我哋嘅信心，應該係咁樣。多謝你哋。因為我喺嗰邊咧都即係我哋啲朋友咧都差唔多都係我哋咁嘅年齡，即係退休年齡，所以我都好想推咗你哋好多俾佢哋。多謝。所以今次翻嚟我都準備聽日或者即係有時間我會行下你哋呢個社區，佢哋都話翻去實錄拍俾我啊咁。我都話係啊。咁我話你想啊？加咗阿嘉榮先啦，你拍片更加真實啊嘛，你翻嚟探路啊嘛，所以我話一見到阿娟喎，好熟口面，你唔熟我，我熟你。一見到我就娟姐啊！係啊，邊食邊傾。真係好親。咁我哋都基本上啦，係將華哥呢一段時間，即係趁阿李生呢段時間喺度咧，就安排好個行程。安排好啲嘢。係啊，譬如佢電話，電話卡啦、銀行卡啦，同埋一個身體檢查啦。華哥有必要真係要住喺醫院 check 清楚。有咩需要即刻開聲。即刻開聲。最近就係我哋呢兩位㗎啦。係啊。佢哋會幫到你嘅。係，我哋會幫你嘅。有需要你必須要嘅時候就去講俾佢哋聽。係，有咩事就要揾人。係啦，我哋會第一時間響應嘅。最怕你唔講喎，你唔講我哋唔知喎。千祈唔好意思啊！你話流水，我想去隔離睇下中醫或者係乜嘢咁，你同我約個時間或者係乜嘢咁樣。係，我哋管家會帶你去嘅。邊度唔舒服一定要直接講啊！我哋團隊都會經常去滾搞你嘅喎。係啊，係啊，揾你傾偈嘅喎。係啊。你有微信就得閒就微信下你，又問候下你啊。知唔知啊？知道你關注一下。平安啦。係咯。冇事啦，咁知唔知啊？大家先放心。所以佢哋同香港嘅養老院係完全唔同嘅，你交錢佢哋就係攞走飯嚟俾你。但係我哋呢度好多服務㗎，你唔使擔心。好似真係全面嘅，好似自己人咁樣對你㗎，知唔知啊？我喺嗰度住咗5個幾月，都有啲香港嗰啲經驗咯。
有經驗啦，係院嘛？舍嗰啲經驗啦，咁接落嚟咧，慢慢適應我哋泰康嘅經住過醫驗。院6日，都有住醫院嘅經驗咯。哦，可以喺呢邊體驗下，睇有咩唔同。更加快樂嘅經驗，希望有。先習慣住醫院咧，好多嘢都唔做得嘅。嗯。嗰啲醫生護士咧，好多嘢都唔俾你做嘅，哦咁嘅看到你實嘅。哦。因為佢啲床位咧拍到好埋嘅一個好似格仔嘅係啊，嗯。你一離開張床咧，電腦會叫㗎啦。哦，咁嗰啲護士好睇好壓抑問你睇下做咯，會緊，你好做緊啲乜壓抑咯。嘢咁。係啊我好多做好多嘢都唔方便咯，即係你沖涼洗頭又唔得喎，好多嘢都唔做得㗎。我哋醫院咧有單人房㗎，你體驗下消費又唔高，係啦。所以不過最緊要都係醫療啦。所以聽日啊，女生就係去嗰度醫院嗰度係咪？係。咁你就順便睇睇我哋嘅門診，我哋嘅醫療同埋服務。或者同佢開個即係掛個號就掛個號開一個咩先？檢查先處理一下先，檢查係。我已經將佢資料 send 咗過去啦，哦聽日朝早帶個回鄉證過去就得㗎啦。知唔知啊？就咁全套㗎啦。你喺呢度先檢查下，或者呢度啲醫生有啲乜嘢建議你去睇，去出去咩醫院睇咩科睇咩啊？專科係咪啊？你要咩程度要趕緊咧，或者係盡快咧，定係或者佢呢度話啊，我或者有啲藥俾你敷下，可以消炎，係咪啊？即係止咗你呢啲發炎同埋流水先。聽日睇睇醫生點樣講。先睇全科先。哦，你就當佢哋個個咧，就好似家姐同我咁。自己屋企人知唔知啊？嚇！係有啲咩需要即刻講。係啊，好似你有咩都打電話過嚟俾我咁，你就有咩事就同佢哋講啦，係咪啊？同埋我哋有時都會上去滾搞你啊，去探下你，咁啊希望你又歡迎我哋上嚟我咁。性格咧就比較中意靜嘅，明白，係。不過我同人傾偈都可以好多嘢講。係啊，就係想上嚟揾你傾偈啫嘛。中意靜之外，傾偈溝通都好。可以佢傾偈咧有好多嘢咧，好有邏輯性添，係啊係啊比我哋我乜嘢。我堂妹讚我講嘢好有文路。係啊係係啊啊，我就係個，所以我先同你傾到4個。個樣都好斯文即係話同阿華哥傾咗4個鐘。我性格都係斯文嗰類嘅。我哋介紹啲斯文啲嘅朋友俾佢識，中意靜啲嘅朋友唔好太煩啊。係啊，你書法中唔中意啊？我書法都中意嘅，都中中意嚇喜愛嗰啲嘢。睇下書啊，有時睇下介紹個大報紙啊。係啊，所以你醫好隻腳身體好咧，做得好多好嘢。多活動都可以啊。好唔好得翻？唔知好唔好得翻？好你到有信心先得㗎嘛。你聽係啊。其實都冇乜嘢嘅事啊。左腳咧、右腳咧，就好多年前咧就比較有時左腳多啲痛啊。又痛得緊要咧，就要食啲止痛消炎藥止啊痛咯。不過後尾一段時間咧，就冇咁痛喎，少少痛少少，好少痛嘅。咁我後尾我嗰段時間咧，覺得隻腳都可以，唔係好痛，行路又好正，就生活都好正，自理能力都可以。咁我諗住出去社會揾工做嘅嗰陣。咁啊，嗰段時間心情好唔好啊？我習慣咗啦，我試過痛得好辛苦都係咁樣嘅，又痛得好交關咧。喺廣州咧，就我哋可以即係話徹底咁去做一做檢查，因為廣州我哋醫療嘅一個效率係好高嘅。廣州唔會話好似你香港咁嗌你半年後再嚟復診，冇錯，開粒止痛藥俾你就一次過算數。同你全部睇好為止。係，所以你自己一定要都要有信心，係咁我哋又會一路幫住你。後尾咧隻腳就唔係好痛，少少痛少，有啲特殊後遺症。不過咧就有個問題咧就係我隻左嘅右腳咧唔同位置有啲傷口嘅。不過後尾咧我有時飲啲牛初乳咧，就嗰啲牛初乳可以幫助傷口埋口埋得快啲嘅。有啲傷口咧後尾埋晒口嘅，就以前試過傷口咧就比較大啲，左腳右腳有啲嘅。咁後尾佢就埋咗口咧，就有啲紅白色嗰啲細胞組織生長出嚟。後尾好耐佢都埋晒口就冇復發，但係佢有時咧，隻左腳面前面咧就有細個嗰啲傷口咧。就好耐都埋唔到口，不過佢有少少黃色液體流出嚟咁咯，不過又唔係好嚴重嘅。咁咧就後尾我前嗰排咧，我右腳嗰度有一個以前有個大咁大
咁長啲喺個傷口度啦，咁大。後尾飲咗牛初一段時間，佢整緊埋晒口嘅。佢平時有少抵抗力上咗嚟，可能係傷口都恢復得快。有少少黃色液體流出嚟，不過又唔係多得好交關咁嘅。咁咧就整下有其他有啲傷口咧，嗰啲傷口咧有時即係個左腳。但係呢個期間，華哥呢個期間你冇去做專科嘅診治。徹底處理。我以前有時耐不耐咧，個健康控制得唔係幾好咧，就突然間。幾多年啊？由第一次到而家。大概第一次大概廿幾年前啊。哇！咁耐。從來未做過專科檢查。冇。咪都有檢查嘅。咁我譬如有時試過突然間個健康控制得唔係幾好咧，咁啊。即係你已經摸到個規律啦。試過復發咧，好似個專科醫生講，佢話如果你個健康控制得唔好咧，就有可能復發㗎。啊，即係等於有時自己控制得唔好咁好嘅。咁咧就佢會復發嘅就係。如果係咁樣咧，如果係咁樣咧，兩個方向，第一個睇專科先，第二個加強你嘅免疫力。加強免疫力咧，包括營養要跟得上啦。專科醫生運動佢啦。叫我就都係運動、睡眠、飲食注意好注意係到。啦。咁佢如果你控制好咧，身體健康狀況好好咧，就唔會復發嘅。但係如果你控制唔係幾好咧，就有可能會復發。不過有時有啲情況，我控制得唔係冇咁好嘅時候，佢就會有復發。我平時都好小心身體健康，做好多運動嘅我。咁我哋而家呢個方向就係要保住隻腳，醫好佢。即係佢可能佢以前發過炎咧，即係嗰啲皮膚組織同埋裏邊咧，可能同正常嗰啲細胞有啲唔同嘅，就有少少咁嘅特殊後遺症咯。嗱，或者而家咧有咁多好朋友喺度關心你咧，我就同你講聲啦，唔好再話只係注重食餅乾、食麵。嗰啲唔好再食啦，我哋呢度好多營養嘅嘢食嘅。我哋有食啲唔同嘅嘢嘅。我哋每家睇住。係啊，我哋有每家睇住。我哋有營養師嘅，所以我頭先話多管齊下。第一，你健康擺第一位，我哋有營養師，有運動指導師。有睇好多健康營養嗰啲資訊。咁但係你而家要，所以咪積極咯，上進咯。我知道飲啲乜嘢啊，食啲乜嘢，食蔬菜水果啊，幾多蛋白質啊、碳水化水分我識。我哋有專業嘅營養師，呢啲唔使你再睇㗎啦。係啦，配合就得啦，最主要。我以前中學都讀過生物學嘅，我識嗰啲嘢嘅。叻啊！係啊。所以咧呢幾日咧，咁我哋大概嘅行程就咁樣安排好咯。我哋會越嚟越好嘅，係咪？係啦。放心啦，到嚟。要有信心，有信心。呢個人對自己有期待感咧，個身體好得一定最快。多謝。好，咁我哋祝阿華哥再祝多次啦！身體健康啦！身體健康，身體健康，越嚟越好，生活愉快。好，喺邊生活愉快啊！多謝咁多位。好，多謝李生。你今日嘅錢啊，我哋呢度係啊，再一次生活愉快，拜拜。好，拜拜。